分嘅足球7點鐘都冇結果啊，得個半場結果喎。屌人哋嗰啲好脾，人哋嗰啲冇所謂啊嘛，我唔撚好脾氣嘅，我一唔啱我就鏟㗎啦，我今次鏟過2間嘅，一間蘋果又係咁樣，我即時打電話我鏟佢㗎啦，不過你馬會嗰間係我間整幾啲打嚟㗎嘛。咁你咪揭你個電話啦，你取消佢咯，你嗰間冇人，你冇人冇怪你㗎，係咪？我啲馬會資訊係咁低㗎咯，你哋中意係中意幫襯，唔中意咪幫襯得㗎，係咪？冇所謂㗎咋，咁你有 check 佢有冇咁嘅事啊？
我哋都唔知佢點樣啊！佢話可能你積積得大位啊咁啊，我哋都唔知啊，佢經常咁樣，佢點樣更新呢啲嘢喎？